再介绍一个菜，瑶柱节瓜竹荪。首先将嗰啲金麻果仔爆香佢，跟住咧将嗰啲节瓜放落去，一齐炆，炆大概系40分钟左右，炆到啲节瓜腍。跟住差唔多啲节瓜得啦，再将浸备用嘅竹荪再挤落去一齐，一齐炆。将呢个鱼柱爆爆佢，打翻佢。竹荪瑶柱节瓜煲完成咗啦。